佢個情緒咧其實穩定好多。即係當我聽佢講多啲，首先我發覺到我自己嗰條接受線係 set 得比較高，即係可能全日佢得好少嘢係我可以接受嘅。咁我呢一個 realization 就令我覺得啊，其實有啲嘢唔使咁執着啦。咁譬如佢遲10分鐘洗手，同埋佢嗰刻即刻洗手，其實唔係咁緊要。咁我呢啲冇捉得佢咁緊咧，可能又令到佢即係覺得開心咗啦。咁佢就多咗好多同我 share 佢學校嘅嘢。以前我問親佢都話唔記得嘅。咁咧而家咧就佢每一日都會即係同我講學校啲咩啦，亦都會問我今日做咗啲咩咁樣嘅。即係佢呢2個禮拜可能 tantrum 係加加埋埋發生咗2次啫，淨係。咁但係之前可能係每日都有嘅咁樣，所以我就覺得都好唔同。咁同埋咧佢會，咁佢以前都會每一日都會同我講 I love you 嘅。咁咧，但係我會感受到呢2個禮拜佢講咧係真係，即係好似去翻去歲幾兩歲嗰陣時啊，即係好純真嗰陣，咁我都冇鬧佢咁歲幾兩歲嗰陣時，即係好似個關係好似去翻去嗰陣時咁樣就好啲咯。佢就成日一晚同我講係話媽媽，當你攬住我嘅時候咧，我係有 surrounded by infinite love 咯。佢淨係咁誇張喎。